喂，你啊，入嚟啊！今日又拍個灣區嘅兩房，咩奶油風喎？入去睇啊！呢個遊湖花園啊，咁多大，細個廁所。廚房啊，兩個喺度煮飯都唔知點算。哎呀，你逼我，我逼你。餐台，係咁啊。得呢個廳咧就還可以。睇下曬台啊！哇，園林景喎，都唔知睇乜。睇下幾棵樹喺度望。要係咁啊！再睇下房間啦，呢個兩房嚟㗎。個廁所都幾通透。呢邊啲客房，兩個細路哥喺度彈彈跳，差唔多㗎啦。睇下主人房，主人房就大啲，兩公婆喺度打交都冇乜問題。呢個景麻麻地，呢個總價50幾萬喎，50幾萬買兩房，廣東人都唔要啦，係咪？哎呦我的媽！就咁啦，有咩搵我，拜拜。